Hello，大家好，我係 Jerry。今日咧就做個短啲嘅 video 啦。咁我就會做呢個滑蛋牛肉。咁咧呢度咧就有啲新鮮嘅牛肉嘅。咁我就啱啱頭先街市買翻嚟㗎啦。咁我呢度咧就會用啲白胡椒、鹽、糖、生粉、蠔油去醃一醃佢。好啦，咁我呢度先落半茶匙嘅蠔油啦，豉油半湯匙度啦，1/3倒茶匙嘅糖啦，然後少少白胡椒。另外咧我就加1湯匙嘅水。少少得啦，料酒咁少牛肉1茶匙都夠噶啦。咁生粉咧我就唔落太多，我呢度落大概1個茶匙。有幾次我整嘅時候咧就係落太多啦，就黐晒鑊。另外1隻雞蛋，中意多啲啦就自己落多啲，我落1隻就夠噶啦。然後咧牛肉咧我都加多少少蛋液落去得噶啦，少少得噶啦。剩低呢啲咧就攞嚟做呢個滑蛋嘅。好，一攪，等個牛肉索晒先。以往啦，茶餐廳我食開嗰啲啦，滑蛋炒牛肉啦，都係呢個芡汁啦教出嚟嘅。有啲人就會覺得個炒蛋先至係叫滑蛋，不過啦，正式啦，滑蛋啦就應該係用呢個芡汁去教出嚟嘅咯。咁咧，呢個芡汁咧亦都可以叫係玻璃芡咯。咁就淨係用水啊，有少少雞粉啊、鹽啊、糖啊去調味啊，去調教出嚟嘅。咁我以往咧食開嘅滑蛋咧都係依種嘅，後期啦就有啲茶餐廳去做芙蓉蛋又好啊，或者做呢個炒蛋都好啊。咁有啲餐廳咧就會叫嗰啲都係滑蛋嘅，所以變咗而家好多人咧都有時會混淆咗邊一種先係滑蛋咯。咁我自己睇茶餐廳應該就係用呢個玻璃芡去做呢個滑蛋嗰啲先至係叫滑蛋牛肉飯咯。今日咧做呢個方法啦，同一個方法你就可以用喺呢個滑蛋牛肉、滑蛋蝦仁同埋滑蛋叉燒上面嘅。咁咧你係配飯咪叫滑蛋叉燒飯咯。咁如果你係配河粉嘅，咁你咪叫滑蛋蝦仁炒河粉咯。好啦，咁而家咧就簡單講一講個材料。材料有牛肉、雞蛋、河粉、青葱同埋生粉水。咁呢個生粉水啦，一間就勾芡啦用嘅。雞蛋啦，我就用咗1隻嘅。河粉啦，我就用呢種啦，1公分闊嘅炒河粉嘅。咁如果幼身啲嗰種咧，就係湯河粉嚟嘅。你中意用湯河粉炒啦都得，不過啦就好容易炒到爛晒。好啦，咁而家咧就準備炒個河粉先嘅。咁我就熱咗隻鑊啦，就出煙啦。咁我落啲油先，攞一攞佢先。首先咧就攞一攞個鑊，咁我倒翻啲油出嚟先。OK， 重新落少少油。咁我就唔會詳細解釋噶啦呢度，因為之前都做過幾次。攤開個河粉，煎香佢就係噶啦。嗱，呢度有落1湯匙嘅生抽，俾翻個底味佢。OK， 好快嘅，好簡單。咁啊，河粉就炒好咗啦。你鏟走啊，唔係啲人就話黐鑊啊，唔得啦，黐鑊啊，你炒多。加翻少少凍油落去，咁啊開始炒㗎啦。牛肉放入去，炒佢80%熟到得嘅，7、8成得嘅。咁有啲咧就會拉油嘅，咁我屋企啦就煎佢算啦。咁樣大概咁樣 OK 㗎啦，唔好再煎㗎，再煎啦就會太熟㗎啦。然後等啲餘溫啦。將啲牛肉啦煮熟埋佢。咁如果咧做叉燒滑蛋啦，咁你平時咪將食剩咗嗰啲啊，尤其是特別瘦啊、特別柴啊、唔靚嗰啲叉燒啦，你咪可以攞嚟做呢個叉燒滑蛋咯。咁我而家咧就燒熱個鑊，較個玻璃芡出嚟，加翻少少熱水落去，大概200毫升度得㗎啦，咁多度得㗎啦。加啲鹽，少少雞汁。用雞粉啊，我冇雞粉啊，我用呢個啊，半茶匙嘅糖。咁依家啦，我哋又較個玻璃芡汁出嚟咯。咁就攪，咁啊慢慢攪，閂細火，一直攪，慢慢將個生粉水倒入去，芡汁就做好啦。你中意結啲嘅落多啲，將啲雞蛋倒埋入去。而家都係細火㗎，唔好即時喐佢啊，等佢半分鐘多啲咯。咁之後就會放埋啲牛肉啊，其他啲嘢入去㗎啦。
啲蛋開始熟啦，咁你咪慢慢推佢咯，好慢咁樣推熟佢。咁牛肉咧我都放入去啦，葱放埋入去。OK， 咁得㗎啦，基本上。而家啦，撈勻佢，細火咁樣煮一煮佢啦，就大功告成㗎啦。呢個玻璃芡嘅滑蛋牛肉啦，就做好㗎啦。呢個就係茶餐廳啲快餐滑蛋牛肉飯啦。你要咁樣做啦，個速度先夠快㗎嘛。唔係嘅話，點解啲茶餐廳上菜咁快咧？就係咁解啊嘛。因為做啲嘢本身都係勁簡單、好快嘅，冇乜技巧。滑蛋牛肉炒河粉完成。呢種滑蛋牛肉啦，就係我細個啦食開嘅滑蛋牛肉啦。我記得我最早接觸嘅時候，反而啦係喺英國嗰啲中餐館嗰度啦。我老豆一個朋友啦，開個餐館喺嗰度啦，咁佢做呢個滑蛋牛肉啊，同埋呢個滑蛋叉燒啊，都超好食嘅。嗰時我好中意去食，啲 weekend 啦，一放假啦就去食。後來翻香港啦，都成日點呢個嘢，一個就係番茄炒牛肉，一個啊就係滑蛋牛肉。今次飛嚟做啲嘢應該係夠簡單㗎啦，希望大家中意，幫我點個讚支持一下，唔該晒，拜拜。